嚟到今日嘅一個物理小教室啦。我哋今日嚟講解嘅係一個單極馬達嘅製作。咁首先，我哋要先知道單極馬達嘅一個原理係啲乜嘢。咁呢個單極馬達嘅原理咧，其實一個好簡單嘅，就係我哋可以見到一個電池啦，同埋一個強力嘅磁鐵就得嘅。佢個原理咧就係利用呢個電池通咗電之後咧，就會產生一個磁場，同呢磁石嘅一個磁場咧，再發生一個作用同埋反應。咁呢個作用同埋反應咧，可能會包括佢哋會相吸啦，亦都會相斥嘅。咁呢個作用會有啲咩影響？會有咩導致所發生嘅一個效應如何呢？咁接下嚟我哋嚟示範幾個影片先啦。咁再經過一啲美化或者修改咧，可以做到同一個裝置上面呈現兩種唔同嘅單極馬達啦。接下來會睇下呢個就影片啦。咁可以見到左邊嘅單極馬達啦，係旋轉去外面嘅外圈啦，然後右邊嘅單極馬達係旋轉去嗰個鐵針嘅。再次美化及修改之後呢，可以喺同一個裝置上面三個都出現晒。好啦，咁以上呢就係我哋一個單極馬達示範嘅一個三種唔同類型嘅一個影片啦。咁喺呢個影片中呢，我哋可以俾啲適合例如初中或者小學階段嘅同學仔啦嚟示範製作呢個簡單有趣嘅裝置。不過需要注意嘅係，因為過程中需要用到電啦，所以可能會有啲危險，可能家長需要陪同一下嘅。咁製作呢個裝置咧，可以培養嗰個同學們對一個物理學嘅一個興趣啦。咁仲有一個少少嘅提醒咧，就係我哋點樣判斷呢個磁場轉嘅一個方向咧。咁呢個我哋可以參考我哋嘅右手定則啦，即係話呢個啦。咁接下嚟咧，我哋去講解一下呢個右手定則。右手開掌定則啦，就係將右手嘅拇指順住銅線嘅電線方向啦。其他四指順住強烈磁鐵磁場嘅方向，掌心嘅方向呢，就係銅線前進嘅方向啦。咁呢一個右手開掌定則呢，係可以好簡單咁樣幫我哋判斷到呢個銅線旋轉嘅一個方向嘅。咁都好多謝各位觀看啦。咁今日嘅物理小教室影片呢，就結束啦。